吃什麼水果才能讓我們排便會更好啊？嗱，食水果咧，但好有技巧嘅。頭先我講過橙啦，橙咧，一個橙係白色嗰啲皮先真正有纖維嘅，橙係裏邊係冇乜纖維嘅。食蘋果，因為而家蘋果我就好驚有蠟啊，其實蘋果皮係先夠纖維，裏邊蘋果咧係未必咁夠纖維嘅。除咗呢個奇異果。奇異果好多種啦，奇異果唔好食皮啊。跟住你話食下提子啊，提子其實好多人提子係唔食皮嘅，又係皮先夠纖維嘅。所以咧，但係提子食得多，我唔建議人太多，因為提子太甜啊，糖分好高啊。如果我哋減肥啲女仔咧，糖分高咧就會好容易變脂肪啦。西瓜咧都好多糖分，但係西瓜最有效、最多纖維係白色嗰啲啊，唔係紅色嗰啲啊。但係我哋個個都中意食紅色嗰啲啊嘛。同埋西瓜你覺得凍先好食嘛，所以又係一個問題咯。其實咧，無花果係一個好好嘅水果嚟嘅，食新鮮好啦。但係新鮮我頭先講過啦，又時間短又貴。如果好食嘅，咁一定會揀一啲譬如土耳其嗰啲無花果啊，好好。佢一日係講食3粒至5粒，有錢嘅餐餐食，即係早午晚餐都食。最好係咁，可以保持我哋嘅腸道健康咯。所以食無花果係好嘅，連皮食之外，你仲要咀嚼去碎啲，落咗嗰個肚，你先至可以幫助你多啲纖維，可以幫助你做便便咯。